好，先解答咗一個問題先。奧德賽呢套大電影值唔值得睇啊？當然值得睇啦，老友。我真係唔係亂咁吹水噶。整套電影係用 IMAX 嚟拍嘅，70mm 夠晒誠意啦嘛。為咗真實感，佢哋已經係盡量用少咗啲電腦特技啊，同埋 AI 技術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好 old school，好有味道嘅電影。當然演員嘅 class 陣容又係厲害啦。有咩大明星啊？Matt Damon、Tom Holland、Anne Hathaway、Robert Pattinson、Zendaya，仲有埋 Charlize Theron。你話真係睇啲咁嘅陣容已經夠啦。但係你問我對呢套電影有冇驚喜，我又唔係話太大驚喜喎，因為拍得咁嘅水準呢，我覺得係正常嘅諾蘭水準咯。因為諾蘭嗰啲電影實在太過厲害啦，所以我哋對佢嘅要求呢都係特別高嘅。但係好感動，因為而家咁嘅時代真係好少人會用呢種咁嘅技術、咁嘅 budget、咁嘅錢走去拍啲咁嘅大型嘅歷史或者神話片，我覺得都係好薄嘅。但係諾蘭就夠膽咯。同埋呢部係一部好唔諾蘭嘅電影咯。通常諾蘭嘅電影係好燒腦嘅，呢部電影呢個成功呢，我覺得就係因為佢就唔係好諾蘭，所以一般人都可以睇得明白。當然唔會話咩特別劇透啦，因為而家你睇過奧德賽嗰個故事嗰個神話呢，基本上佢都係跟足嘅。唯一改動呢，就係佢將呢度故事搞到冇咁神話化，因為呢度歷史嘅故事同神話呢，裡面係又加咗好多神嘅干預嘅，但係呢，佢係盡量將呢樣嘢呢就好輕微淡寫咁講一講，同埋甚至好簡化，搞到呢好似係一啲幻覺咁樣嘅，根本其實啲神唔存在嘅，所以真真假假都幾得意嘅。呢套電影嘅重點主題呢，其實就係講呢啲出去變打仗嘅士兵嘅創傷嘅後遺症，其實暗示佢唔肯面對呢個現實，所以喺外面漂浮，隔咗10年之後先願意翻去嘅。當然啦，唔同嘅人睇呢套電影有唔同嘅解讀嘅，因為而家嘅科技同埋而家嗰啲嘅家電嘅進步嘅質素呢，嗰啲電視啊、音響啊，所以好多電影呢，我覺得都唔需要去電影院去睇嘅。但係呢套奧德賽呢，我就覺得一定要去戲院睇啦，仲要睇 IMAX 啦，因為價錢唔係話相差太過遠，嗰種音響嘅感受啊，同埋嗰種大熒幕嘅震撼呢，暫時嚟講啊，真係小弟可能窮啦，屋企嘅電視呢就係做唔到呢樣嘢嘅。我都好耐冇做過關於介紹電影嘅片啦，因為近期呢就好似唔係話太多好嘅電影，同埋小弟呢近來呢有啲病唔係太過舒服，所以都少出咗好多作品啦。呢套神話嘅大作電影呢，雖然成3個鐘，但係呢絕對冇冷場，由頭緊張到落尾，真係好正嘅。但係要儲足精神睇咯，因為我睇到中段呢都有少少攰嘅，唔係因為唔好睇，因為要集中精神睇3個鐘頭嘅電影呢，我都好少同埋好耐未試過咁樣啦。趁呢套電影未落畫，咁請各位有興趣嘅觀眾去睇睇啦，真係正嘢嚟嘅。就算唔識得呢個奧德賽嘅故事，都可以去睇睇，咁去了解下希臘神話嘅故事咯，都幾得意㗎。好，咁今日就係咁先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林州四部曲係咁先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